我哋大家睇一睇我哋嗰個場地啦。向下。嗱，咁我哋地址咧就係紅磡學園街啦，恒豐工業中心地下嘅，咁你哋有時間可以嚟參觀一下。咁今日我準備咗個資料同大家分享啦，就係首先我會同大家講解一下象神金殿嘅簡介，我哋住持師傅阿贊陳嘅一啲背景資料啦，同埋象神金殿喺非遺文化嘅內在核心概念。咁仲有係金殿嘅使命啦，同埋我哋作為非遺傳播大使嘅工作同埋行動。咁喺師傅帶領之下咧，象神金殿同埋咧非遺傳播大使，我哋係做咗一啲嘅非遺推動嘅項目，同大家分享啦，亦都係會係同大家講解一下未來我哋嘅發展方向嘅。咁呢位咧就係我哋師傅啦，阿贊陳師傅。係象神金殿嘅住持啦。咁象神金殿咧就係結合南傳上座部佛教同埋泰國易學文化，獨有成為一個咧組織嘅。咁我哋係着重咧做傳承啦、弘法、教育同埋一啲公益活動。我哋致力咧係將一啲傳統嘅文化精髓帶到嚟現今嘅社會，燃點新嘅生命。咁圖中所示啦，就係我哋都係下低嗰張圖咧，就係我哋師傅阿贊陳啦。上邊咧就係我哋師公阿贊素差。咁師傅從喺以前咧未正式係做弘法嘅時候咧，佢係一個好成功嘅商人嚟嘅，佢做生意亦都做得好大嘅。大家睇唔睇到我哋呢邊？係啦，咁做生意亦都做得好大啦。咁後嚟因緣際會嘅情況之下咧，佢就認識咗我哋師公阿贊素差。咁師公咧就係喺泰國係一個非常之有名嘅師傅嚟嘅，亦都係泰國皇家御用嘅師傅。咁後期咧，師傅就成為咗師公嘅海外入室弟子，亦都係唯一一位啦。咁喺因緣際會之下咧，師傅咧就放棄咗佢自己呢個生意業務，全心去投入弘法嘅善業啦。咁師傅咧就喺2009年啦，創立咗象神金殿。亦都喺2018年咧創立咗金殿派，正式修身。咁而喺幾年前咧，亦都係喺泰國美索咧建立咗一個泰北分店嘅。咁而家泰北分店咧已經係開放咗，亦都係咧交託咗俾當地嘅紅十字會去託管嘅。咁就確保啦喺泰北分店嗰個店咧，就係可以生生世世咁樣去任益眾生，功德係非常之殊勝嘅。咁我哋象神金殿喺非遺傳承嘅核心理念有4種。咁第一個咧就係守正，我哋象神金殿所用嘅法物啦、法咒啦，同埋我哋嘅儀軌咧，即係節日慶典上嘅儀軌儀式，全部都係正法嚟嘅。咁所以我哋咧需要守護呢一啲嘅法物正法，確保佢哋唔會因為時間嘅轉變而係將呢一啲咁重要嘅精髓係扭曲咗或者係失傳。咁第二點咧就係融合啦，我哋係融合泰國易學文化同埋咧南傳上座部佛教嘅精髓結合為一體嘅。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喺第三點，我哋亦都鼓吹咧係生活化，因為修行咧，我哋係可以喺紅塵修行。大家而家喺現今社會咧，唔係咁多人能夠可以放下所有嘅事情去出家修行嘅。但係修行我哋係可以喺紅塵修行，因為修行係代表咩咧？就係修正我哋自己嘅行為啦。咁我哋亦都係推廣呢一樣嘢啦。咁第4個項目咧就係非遺傳承傳播咧，係一個大眾化嘅事務嚟嘅，所以我哋亦都將呢一個訊息咧係去廣傳出去，令到社會上各個人士都係會支持呢一樣嘢，能夠做到非遺文化傳承。咁師傅咧就喺2018年咧創立咗金殿派。
咁左邊嗰本書咧就係我哋嘅嗰個叫做手冊啦。咁所有學生喺入學嘅時候咧，必須咧係需要係經過考核啦同埋批准啦。咁入咗同埋佢需要係首屆嘅。紅塵12屆係我哋所有學生需要遵守嘅一啲戒律。咁入學嘅時候就有呢一本手冊啦。咁師傅咧亦都係會安排好多嘅課堂俾我哋。而家目前咧師傅係有140幾位弟子，咁當中亦都有一個好完善嘅架構嘅。我哋有客席弟子啦、入門弟子、資深弟子同埋咧係入室弟子嘅。咁唔同級別嘅弟子咧都會有唔同嘅課程，都有考試嘅安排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上課嘅情況啦。嗱，我簡單播一播。呢個咧喺我哋象神金殿嗰度上課啦，因為喺所有弟子課裏邊嚟講咧，而家有140位學生，咁所以咧成個殿都差唔多滿晒啦。咁日後如果再多學生嘅時候咧，可能會另作安排。咁咁同埋咧，我哋係會有校服嘅，學生上課嘅時候需要着校服，升級嘅時候亦都需要考試。大概係咁啦。咁我哋象神金殿主要嘅業務啦，我哋主要咧就係做一個法會同埋文化交流，從而咧我哋會透過一啲公益活動去做一啲社區嘅活動，俾社區各個居民可以參與嘅。我哋用活動咧去宣傳呢個文化，以慈善嘅方式去俾一啲溫暖俾社區嘅居民。咁我哋象神金殿其實咧就係做好多咧弘法同埋利生嘅工作。咁大家知唔知咩係弘法利生咧？咁簡單嚟講咧，我可以分做係2大類嘅，文化傳承同埋佈施。咁喺文化傳承方面咧，我哋有好多實體嘅推動啦，同埋一啲線上嘅推動嘅。咁首先我哋做文化傳承嘅時候咧，師傅咧就首先係帶領我哋13位入室弟子咧，就係做傳播人。其後咧亦都有好多弟子咧係好用心啦，同埋想支持呢一樣嘢，亦都係參與嘅。咁所以頭先 Phoebe 都講到啦，我哋而家咧都有50多名嘅弟子係做咗傳播人嘅。咁我哋做傳播人之外咧，咁我哋當中咧，其實象神金殿全年亦都策劃咗好多嘅活動，當中係包括一啲法會啊、慶典啊，咁同埋咧，我哋亦都會係安排好多講座俾居民啦、市民啦，當中係包括一啲歷史文化講座啦，或者係生活上嘅一啲親子活動嘅講座，咁係可以講係好多元化嘅。咁線上嘅一啲推廣我哋亦都有，我哋做咗好多嘅視頻。同埋一啲弘法嘅錄音，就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嗰度咧，去分享同埋發布呢一啲嘅善知識。咁我哋睇一睇片啦。Sorry 啊，咁。左邊。咁就係帶領13名弟子去做呢個傳播人啦。全年我哋策劃好多法會慶典，亦都做咗個月曆咧，喺年初嘅時候咧係派發俾我哋嘅善信嘅。咁佢哋可以安排時間去出席我哋嘅活動啦。咁喺法會期間咧，師傅會用正法啦去同善信去加持，亦都喺呢一個時候咧就造就多啲機會咧，就係教弟子咧同埋係去用唔同嘅一啲法門咧去幫善信去加持啦。做咗一個傳承嘅一個效果。頭先我所講到咧，就係我哋會安排唔同嘅講座啦、親子講座啦、歷史文化講座啦，將中國嘅文化、我哋生活上嘅文化繼續咁樣傳承落去，令新一代咧係可以有多啲嘅歷史資料啦。同埋我哋都會出席咧非遺研討會啦，支持非遺文化嘅事務。咁喺前嗰排亦都做咗社區巡遊，呢個係走動嘅一個推廣嚟嘅。咁
化推廣之外咧，我哋其實亦都做咗好多嘅佈施。咁佈施當中咧，我哋係會喺泰國嗰邊會做啦，亦都喺香港本地咧，我哋會做好多嘅佈施。咁佈施包括咧，我哋會鑄佛造神啦，喺泰國嗰邊咧就捐獻俾唔同嘅寺廟去幫助佢哋嘅，亦都係可以傳導一個傳法嘅一個精神啦。另外亦都會佈施一啲棺木俾一啲有需要嘅家庭嘅。咁我哋佈施方面就係喺泰國嗰邊就係會做唔同類型嘅佈施。咁而本地方面咧，我哋每一個月咧亦都會捐獻2至3公噸嘅平安米，係去惜食堂嗰度，透過惜食堂去安排飯果俾社區有需要嘅居民嘅。咁其實除咗咁樣，我哋另外就會有佛誕啦，我哋有好大型嘅福袋佈施啦，派俾唔同居民，咁俾個溫暖佢哋。咁但係當中咧，其實我哋做咗咁多嘅一啲佈施，其中有一個項目咧，我係覺得係好特別，同埋我自己係好有深刻嘅感受嘅，就係亦都係象神金殿嘅獨家安排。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關愛日。關愛日係啲咩咧？就係特別咧係去幫一啲患上重病嘅人，例如係癌症病人，佢哋可以參與我哋嘅關愛日。而喺當日，我哋會透過神力、佛力同埋弟子用施法嘅方法咧，去幫佢去醫治病嘅。咁同時咧，亦都會喺當日去安排咧，去幫佢做一啲法，安排佢之後去做一啲法事，去幫佢咧係息災轉化，去令到佢咧就係喺身心靈上咧都得以係一個妥善咁樣去支持佢，同埋亦都支持到佢哋屋企人啦嚇。咁所以咧，呢個係我自己好深刻嘅體會。咁我做咗一個短片嘅。我哋全年就係會間1年咧會做一個佈施嘅禮佛團啦。頭先講到就去泰國啦，我哋會係佈施棺木啦。頭先講到亦都會係鑄佛造神啦，呢個係功德非常之殊勝嘅。我哋亦都會係公開咧，係俾善信去參與去捐獻。咁每一年佛誕嘅時候，我哋做一個大型嘅福袋佈施啦。每一個月我哋會去社區安排義剪，同埋咧會捐獻平安米咧係俾社區居民係食嘅。呢個就係我所講嘅每月關愛日啦。關愛者咧，佢就會喺當日出席，得到我哋嘅用神力法力去醫病。而家就想同大家講解下啦，除咗我哋剛才所講嘅一個線上線下嘅一個宣傳啊，同埋佈施之外咧，其實喺過去嗰幾個月咧，象神金殿咧就用咗好多資源咧，就係做咗一啲線上嘅推廣。我哋做咗唔同嘅視頻啦，呢度有收咗有9項，其實唔止嘅。咁呢9項其實係啲咩嚟嘅咧？當中係包括咧做一啲視頻，係內容係包括有啲咧就係介紹神佛啦。用卡通動畫嘅形式介紹神佛，有啲咧就係介紹我哋嘅法器嘅，亦都有啲咧係介紹咧一啲真人真事嘅一啲故事分享，即係另外就係都會有一啲法語啊，紅蓮法語，即係咧用一啲法偈，短嘅法偈咧，我哋就係用透過短嘅視頻將一啲善知識發放出去。咁我哋製作唔同嘅視頻，咁呢啲視頻大概係用分零鐘嘅，因為喺而家呢一個社會啦，好多人咧都會係用一啲時間咧就會上去呢個社交平台嗰度去攞一啲知識啦，同埋做一啲叫做減壓嘅。咁所以咧，我哋做線上視頻咧，其實咧亦都係希望喺呢一個渠道咧，可以將一啲善知識
透過呢一個方法去俾佢哋。頭先講到啦，就係每一年我哋策劃嘅活動就係會做一啲月曆啦。咁我哋年初嘅時候已經派發咗出嚟啦。咁但係咧，而家仲係會喺我哋嘅 Facebook 咧都會揾到個 soft copy 嘅。咁你哋有興趣都可以嚟參與啦。咁我作為一個非遺傳播大使啦，頭先我哋講到啦，將神今年其實喺上一個月咧就係安排咗有一個巡遊匯演，就係去推動同埋分享呢個中國嘅文化。我哋參與者咧就係着咗56種嘅中國民族服飾去做呢個推動。咁而我係一個傳播人啦，我亦都將呢一啲資料呢個花絮咧，就喺我自己本人嘅小紅書嗰度發放，去推動呢一樣嘢啦。喺官方嚟講咧，即係將神今年嘅官方網頁亦都會有一啲資料，但係透過唔同嘅傳播人做推廣，就可以更加將呢一個事情係可以廣泛咁樣推動出嚟啦。嘅弟子咧都有成幾十人啦。咁今年咧係將神今年第2次參加咧呢一啲嘅巡遊活動，做文化推廣嘅。咁好啦，頭先講到啦，我哋製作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視頻，迎合唔同人嘅興趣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喺視頻製作方面咧用唔同嘅語言嘅。當中我哋有廣東話啦、普通話同埋英文，咁咧亦都係準備咧係將呢一啲視頻廣傳出去咧，去到世界各地唔同國籍嘅人，佢哋都會有機會去接受到我哋嘅善知識。咁你見到呢個 slide 啦，咁上面就寫咗有好多叫做社交平台啊。因為其實咧做咗唔同嘅視頻之外咧，我哋都需要係擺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嗰度，咁樣去廣傳、去發放出去嘅。咁我哋而家就係做緊呢一個嘅推廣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到呢一度為止，多謝大家。咁我希望有機會咧喺將神今年見到大家，多謝晒。